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椒媽。今個週末我哋約咗家人上咗嚟深圳嚟一個短線遊喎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喺深圳南山區間酒店入邊嘅親子房啊，我哋尋日就去咗2個商場同1個夜市。咁究竟我哋去咗邊間酒店，食咗啲乜嘢，玩咗啲乜嘢呢？大家就要跟住我哋一齊嚟啦。我哋今次嘅深圳2日1夜短線遊嚟到深圳南山區玩啊！今次我哋同同學仔一家入住深圳南山區假日酒店嘅親子家庭房。第一日去咗7月新開嘅寶安區大悅城商場，因為朋友一家未去過喺寶安區嘅一方城，所以我哋就搭地鐵陪佢哋一齊去行下啦。之後再搭地鐵去翻新站，去落翻夜市揾嘢食。第2日我哋就去咗酒店附近嘅南頭古城，增進一啲歷史文化知識。行完南頭古城之後，再去招商花園城呢個商場行下。呢個商場都有好多啱小朋友玩嘅嘢嘅。今次就首先帶大家嚟睇下我哋住嘅酒店先啦。深圳南山區假日酒店坐落於南山區經濟腹地，就喺深圳矽谷，即係深圳高新技術產業園區隔籬啊。大家可以搭12號線去到中山公園站 B 出口出站，行100米呢就可以嚟到深圳南山區假日酒店噶啦。佢哋嘅大堂呢都幾富麗堂皇㗎，真係有5星級酒店嘅格調。今晚我哋會入住佢哋嘅親子家庭房啊！大家一齊跟住我哋嚟參觀下呢度嘅家庭房呢。哇！哇！大叫！哇！攞住！哇！犀利啊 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呢個家庭套房，你哋要決定一下瞓邊張床喎。我瞓上面。你瞓上面。我瞓上面。你瞓上面。你瞓上面，邊個瞓？有個蛇滑梯添啊！犀利啊！呢間房床鋪好靚喎。嗰啲沖涼浸浴嚟嘅。呢度有隻熊貓。哇！呢度有個浴缸添喎。阿媽個做咩有隻熊貓啊？好奸啊！佢嘅樣。邊個啊？哇，係喎。之後喺個邊。嗱，依間親子房仲有小朋友嘅拖鞋喺度嘅喎。參觀完朋友仔間房呢，就行去我哋間房啦。好緊張啊！係咪一樣嘅呢？哇！又要叫。一樣有個蛇滑梯，床鋪個公仔好似唔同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哇！咪大笨象嚟㗎，原來。哇！即刻蛇啊！請監護好自己的小孩。哇！呢個人傻咗啦，已經又傻咗啦又。好啦，嗱，呢度有一個 sofa。好啦，阿哥今晚係瞓 sofa，係咪啊？大電視。一樣，呢度係有雪櫃同埋有水煲。今日我哋咧又約咗咧朋友一家人咧上嚟深圳玩啦，玩2日1夜。咁咧嚟到咧深圳南山區一間好靚嘅酒店啊！呢間係一間 Holiday Inn 嘅假日酒店。咁啊睇下佢呢間家庭親子房係點樣？啲小朋友入到嚟咧已經喺度尖叫啊！因為睇下我身後面，哇有個蛇滑梯喺度啊！啲小朋友見到完全係喺度尖叫啊！仲有咧好 cute 嘅一張雙人床啊，紅翠嘅有個大笨象喺度啦。咁有隻單眼仔喺度喎，小朋友咧就開心啦！見到呢個咁靚嘅房間，呢個咧就係洲際酒店集團旗下嘅 Holiday Inn 啊，假日酒店。前面咧有2套浴袍喺度，呢度咧就有個大浴缸，咁呢度咧就有2個洗手盆，咁一個咧就俾大人用，咁另外一個好貼心係俾小朋友用噶。咁啊呢個咧就係小朋友用嘅洗手盆啦。呢邊啦仲有一個花灑浴啦，咁一個大花灑頭同埋有一個哇小朋友專用嘅花灑頭啊！呢隻熊貓仔花灑頭，果然係一間親子房啦。喺浴缸後面呢，就放咗4套毛巾喺度。呢度咧睇下就係一個大浴缸喺度啦，小朋友一陣可以喺度玩水哦。廁所啦，咁咧都係衛浴分嚟嘅。呢邊就係廁所啦，左邊咧就係個花灑浴，然之後外面啦就係一個浴缸。係咁嘅。
好啦，呢邊咧就有啲牙刷牙膏，睇下先。有小朋友嘅牙刷，同埋有大人嘅牙刷，仲有一個絲瓜落肉刷，有鬚刨套裝、護理套裝、啲修甲套裝同埋梳，仲有浴帽嘅。呢邊就有佢哋自家品牌嘅洗頭水、護髮素同沐浴露。邊啦就有啲電掣啊，呢度前面有盒紙巾啦，有放電話嘅，左可以 Type C 插電啦，同埋有個 USB 插電位嘅。咁啊，仲有閱讀燈啦。呢間親子房真係好舒服啊！我同哥哥最中意玩嘅就係呢個滑滑梯啦。喺窗外面嘅風景仲好靚添噃。我見到好多高樓大廈，聽講呢個叫做深圳直角啊。而家帶大家睇下啲咩早餐食添。呢度有啲好好味嘅麵包同埋蛋糕仔啊！呢度啲香蕉蛋糕都幾好食。大家睇下嗰邊有好多唔同款式嘅麵包啊！中秋節就快嚟啦，佢哋仲有月餅賣添。呢度仲有煎雞蛋同埋烚雞蛋，仲有火腿、腸仔同埋油炸鬼添啊！呢度有啲熟食，好似薯仔、番茄同埋雞油。呢度仲有蔬菜、筍尖同埋豉油皇炒麵添啊！呢就係送粥嘅配料啦。喺呢邊有小米粥、白粥同埋皮蛋瘦肉粥。呢邊仲有位大廚喺度即席幫大家煮麵添。呢度有4款唔同嘅麵俾大家揀，仲有醬料俾大家調味，仲有媽媽最中意食嘅芋頭糕啊！哇！呢度仲有咖喱魚蛋啊，但我唔食得。食自助餐嘅地方都好光猛同寬敞㗎。呢度有啲麵包款，同埋有個多士爐喺旁邊。呢邊有個沙律吧，仲有唔同款式嘅果汁同埋鮮奶，仲有唔同款式嘅早餐公民。呢邊就有啲涼菜，好似海帶同埋火腿。當然仲有咖啡機啦，咖啡機旁邊呢就有唔同口味嘅乳酪。最後大家記得食啲生果添喎。食完早餐之後，我哋就去健身室嗰度參觀一下啦。呢度有免費嘅樽裝水同埋毛巾。喺健身室入邊有自助洗衣房，仲有好多唔同重量嘅啞鈴。健身室外面嘅風景都好開揚。介紹完酒店，我哋就回帶介紹翻個行程先。我哋嚟到福田口岸 call 車去咗深圳新開嘅商場大悅城啊。喺福田口岸過嚟，車程大概半個鐘。司機車到我哋嚟靈芝站嘅 F 出口。呢個新商場係深圳第一個大悅城嚟嘅。商場佔地面積大概25萬平方米，主打年輕一代嘅市場。而家已經有超過380個品牌進駐啦。運動城喎，好多戶外用品買咁喎。個書店啦，呢度有 DIY 手作坊、小象動物公園。呢度有啲啱小朋友嘢玩喎，來自牧場嘅朋友。哇！呢度有好多好得意嘅倉鼠仔啊！仲有啲動力沙，有啲哇，有隻羊駝喺入邊喎，見到。星期日嘅大悅城呢，真係好墟冚啊！要揾位食嘢呢都唔容易啊！我哋行咗幾間餐廳呢，終於喺呢個豆撈坊嘅牛肉火鍋呢揾到位食嘢啦。原來呢個豆撈坊都係百合里嘅一個 sub brand 嚟嘅，好多款唔同嘅調料啊，醬油蒜頭。我哋喺點評嗌咗個大約400蚊嘅6人火鍋套餐。要煮耐啲牛。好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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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落晒落去啦。哇，有好多牛肉。攤過之後數到15秒啊，15秒啊。冇數啊，咁依家你數翻8秒啊，數翻8秒，差唔多咯，好似。熟呢啲牛肉65秒就得噶啦喎，好好食喎，真係好腍好腍喎。非常軟熟嘅牛肉，好味好味。喺內地佢哋真係好中意食火鍋㗎。咁呢間
豆撈坊嘅冷氣咧都算幾好，我哋嗌咗支王老吉飲嘢。支粒牛丸果然好犀利啊！係爆汁牛丸啊，爆到隔離成身都係汁啊！大悅城一共有5層 ，B 一層有超市，有大悅食集，仲賣啲潮流生活用品同埋美妝用品。我哋而家咧就喺 L4嗰層咧就有好多餐飲噶，仲有個星廚花園添啊！喺我哋食嘅豆撈坊隔離咧有間二小姐蘇杭小館都好多人排隊啊！原本我哋諗住食肉製燒肉嘅，不過入邊冇大台，所以唯有咧食第二間啦。喺呢邊咧有間泰國菜館，喺4樓行出去戶外咧就係星廚花園啦。呢個戶外區域咧都有好多餐廳喎。好似呢間叫黃石嘅餐廳呢，就係食西餐嘅。呢邊6軒嘅又食雞煲嘅。有間好大嘅披薩克喺呢度。呢個雲南野生菌鮮雞火都好多人排隊咯。有間東北菜。因為 Toy Story 30週年呢，有好多打卡位俾大家影相，好有現代感喎。今次喺大悅城見到個餐飲店呢，覺得同平時喺商場見到嘅呢有少少唔同啊！呢間陶居啊，呢個黃色點心，咦喺度整緊好似炸兩咁嘅嘢喎，呢個係春風得意腸嚟㗎應該，餃子啊！大悅城呢個新商場呢，真係充滿人氣啊！如果大家星期6日嚟呢，好大機會都要排隊等位食嘢啊！呢邊有間客氣啊，食鹽焗雞。呢度係髮型屋啊，剪頭髮幾多錢？69蚊。呢個叫做熊貓密室探索樂園啦，係俾小朋友玩嘅密室逃脫嚟嘅喎。呢邊有啲茶飲店啦，依間叫茶月山哦，仲有呢個 Lucky Coffee。啊，謝謝。哇，呢間好墟冚啊！我哋諗住行去 DIY 嗰度玩下。哇！呢間童年大風車好有特色喎，門口係好似一個車嘅列車咁樣嘅喎，然之後前面有好多電視機，開往1980，回憶童年啊，玉米玩具。哇！有啲懷舊嘅糖喎，咦好算盤糖喎，呢個好得意喎。我想要啊！呢個係咩嚟㗎？大卷應該係食得嘅嘢嚟嘅。我想要呢個。又中意呢個？我想要呢個係咩嚟㗎？你知唔知啊？我知，所以唔係話味啊。呢係懷舊糖果嚟嘅喎。係咪啊？係咪攪珠攪啲糖出嚟啊？幾多蚊啊？我想要。哇！小朋友見到開心喎。細佬肉白不靈問細佬，呢啲嘢就鹹嘅。佢煮得上嚟。真係有鉛筆糖嘅喎，點食啊？一路咬住啲鉛筆一路食？唔係，係你。哇！仲有呢啲玩具買添喎，有彈果肉。仲有俄羅斯方塊咁，我細個食。你揀咗啲乜嘢啊？揀咗個模型車，呢個要28蚊嘅模型車。妹妹咧就揀咗個餅餅同埋呢個3蚊嘅迷你啤牌。肉蟹煲呢度有個活蟹處理處喎，係咪睇人哋斬蟹啊？第5名第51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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第52第。哇！睇下人哋玩咩先，嚟到呢間 DIY 店。呢間 DIY 店叫做希圖 DIY 手工坊。大家可以喺點評咧睇翻佢哋有啲咩 DIY 套餐玩。
大 M 就揀咗玩流體紅鎖匙扣同埋整一個拼豆鎖匙扣，價錢呢都係20零蚊起。小 M 同埋佢嘅同學仔呢就揀做奶油膠嘅音樂盒同埋小夜燈，價錢呢就每個48蚊人民幣。細佬玩緊呢個喎，整 Spiderman。今日都好墟冚啊！星期日嘅下晝啊，差唔多坐滿晒人啊呢度。一隻揸住上面，一個揸住下面。咩啊？拼豬仔。我要3個圈啊！你知個蛋糕仔出嚟喎依家。我哋喺8月份呢，其實去咗2次大悅城啊，一次呢就係8月18號去嘅。嗰次我哋主要行咗 B1 層同埋1樓，今次主攻就高樓層。呢個商場呢，有好多唔同嘅店鋪，同我哋平日行嗰啲商場呢有少少唔同。鍾意新鮮感嘅朋友呢，就唔好錯過啦。有差不多400個品牌進駐嘅大悅城呢，有餐飲、零售、時裝、潮流玩物、運動店，仲有好多唔同嘅茶飲店。呢邊呢就有售賣電子產品嘅店鋪，前面呢就有個室內電子遊樂場啊，有好多夾公仔機。假髮嘅鋪頭好犀利喎，整喺度。呢間呢又係另外一間精品店啦，好多熊仔嘅精品店。呢度有間夾公仔鋪頭，叫做哈利套 Magic Garden。今日星期日真係超多人啊！呢個商場好犀利啊，周圍都係人。哈利套有個波波池添喎，入邊啱啲比較細嘅小朋友玩。呢度呢有名古屋拌麵同埋 KFC， 對面呢就有啲美容店、美容養生 SPA 店同埋有男士護理㗎。咁喺地下呢就有啲珠寶店啦。上次我哋喺另外一條片呢都介紹過 KKV， 呢個 KKV 嘅精品店呢都有好多嘢睇㗎喎。啲小朋友玩 DIY 咧，都玩咗成2個鐘頭啊！玩完之後呢，我哋而家就搭地鐵去一方城嗰邊啦。因為我哋7月份喺一方城玩陶藝呢，依家去攞翻啲作品啊！呢度有調香室，都好墟冚。前面就係呢個地鐵站啦，靈芝站嘅 B1。呢度有間 Top Toy， 好多玩具買啊！而家要去邊啊？而家去攞翻你嗰個陶藝啊，去保安中心嗰個一方城。哇！星期日嘅一方城都非常之墟冚啊！睇下，全部都係人啊！一見到呢個梳芙梨又要擁住食。點樣 ？Oh my god！ 啊又睇下，哇！成個都係 cream 嚟㗎，都係 cream。依家係小朋友嘅零食時間啊！我妹妹咧最中意食呢間喜式嘅冰糖葫蘆，士多啤梨冰糖葫蘆。深圳嘅一方城係深圳最大嘅商場，裡面有餐飲、時尚、生活、娛樂等等500間店鋪。上次我哋就喺4樓嘅摸魚研究所玩陶藝。
今次特登過嚟呢邊呢，就係要攞返啲陶藝嘅作品啊！就咁睇呢，一方城嘅格調呢，就比大悅城高少少，商場嘅空間感呢，亦都高好多。咁因為大悅城係新開嘅關係啦，人流呢就特別多，所以呢行就行得辛苦少少啦。係啊，商場入邊都有啊，喺隔離仲有得玩做蛋糕添。哇！小朋友喺度學整蛋糕，不過都係姐姐喺度整緊噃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喺個翻新站嘅 B1 出口出咗嚟啊！應該我哋就會去翻新夜市啦。經過個商場前面就係夜市啦。係小朋友最中意行夜市噶啦。哇！好大條章魚啊！行下先啦。哇！好多鋪頭都開咗咯喎，已經。係啦，呢個啲夜市小店旁邊呢，有啲服裝店喺度，大家可以買衫、揀衫。深海章魚、陝西涼皮，仲有臭豆腐。哇！有街頭牛排，有花甲粉啊！呢個手打檸檬茶，重慶小麵，翻新的包子。對面都有更加多嘅食店。哇！有雞蛋仔啊，爆漿雞蛋仔。哇！見到呢個西瓜汁都好想飲啊，整杯飲下先啦。即榨西瓜汁，一杯大一杯細就26蚊啊！哇！即刻現切嘅哈密瓜啦，犀利啊！而家呢個靚坤自助炒粉嗰度夾餸嚟炒飯啦，真正嘅 egg fried rice 啊 ！Uncle Roger 一直喺度炒緊嘅。呢個鑊氣啊！嗱，呢啲叫鑊氣，幾分鐘就搞掂喎。14蚊嘅炒飯，哇！炒好啦，只係12蚊就係意豆飯，非常抵食啊！魷魚翻身，一個咋係嘛？啊，15啊！試下先。15係嘛？係啊，試下呢個魷魚啊！好，多謝。呢個湛江烤生蠔啊，我哋嗌咗呢個中蠔呢，就係一打中蠔48蚊，半打就係24蚊。頭先突然間爆裂啊，犀利啊！中蠔，我哋坐喺後邊食咯。啊，呢個魷魚嚟咗啦，好食喎！呢個15蚊嘅魷魚好煙韌啊！啊，坐喺中間我又嗌咗個煎餅果子啊！呢邊係煎緊啦，咁呢邊咧仲有鯛魚燒添啊！哇，係啊係啊，唔該唔該。筷子都有啦係嘛？有啦有啦。有咩 size 嘅蠔呢啲？中 size。哇！呢個手抓餅出嚟啦，睇下有啲咩餡料先。哇！有呢個生菜，有呢個雞蛋，有啲個炸脆片喺入邊。脆片入邊啦，呢個蛋餅。數碼進群9個9喎。哦，咦？一路切一路切一路切。炸呀！即係閂埋個蓋啦。
咁即係幾多個啊？幾多乘幾多啦？對面呢個包子好犀利喎，翻身包子係好似小籠包咁樣，好多人現包嘅包子。哇！現場製作。兩隻手啊！媽媽要壞咗。Oh my god！有熊仔喎。有個熊貓仔喎，熊貓個頭俾佢食咗。哇！yummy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咧 call 車翻去今晚住嘅酒店啦。好啦，食飽未啊？我哋喺呢個翻新街食完夜市嘅食物咯喎。點啊？最中意食邊一樣啊？炸蠔，我哋好似食燒蠔嚟嘅喎。今晚啦，食得好飽啊！食咗好多唔同嘅嘢，仲食埋甜品添啦，已經。咁我哋而家 call 車翻去今晚住嘅酒店啦。第二日嘅朝頭早，我哋就 call 車去酒店附近嘅南頭古城啦。我哋嚟到南頭古城咧，先發現原來星期一咧好多古蹟都唔開嘅。呢度有個關帝廟喎，呢度有個新安古城嘅簡介啊。香港咧喺新安縣志入邊咧都有講過關於香港嘅歷史嘅喎。係嘛？佢有冇介紹啊？關帝廟。原來呢個關帝廟都好大下噶喎，不過今日係星期一咧，原來係閉館啊，今日入唔到去啦。係啊，九龍城啊呢度。由意大利嘅傳教士啊，佛倫特女喺香港同埋廣東大勘察。尖沙咀。入去呢個嶺南重鎮嘅南頭古城睇下。個城門喺度，但係睇下啲建築啦，我哋啲屋都幾得意喎。而家變晒鋪頭入邊，樓上有間中古店，呢度應該入邊有文創嘅產品啦。呢度有個深港歷史源頭展啊，不過因為今日星期一佢係冇開嘅。好多磁石貼。文創產品。買呢個皮膚健康。呢個有得睇喎，呢個剪影中國非物質文化遺產。呢個地方有啲似啲文青區喎。呢個唐卡體驗會有國家非遺喎，又係非遺喎。卡係，咦？佢燒緊啲香啊喺度。呢度有個文懷西大宅。見到佢咧啲大廈咧，耐唔時會噴啲水出嚟幫大家降溫。係咩啊？牛肉乾。因為今日星期一咧，好多展館都冇開，所以我諗咧，下次我哋再嚟嘅時候咧，再詳細介紹呢個地方啦。呢樣定係咩嚟？小 M 喺11月份咧都會跟學校同埋同學一齊嚟呢個地方再次參觀啊！城南有戲，咖啡甜品民宿茶飲。希望大家鍾意我哋今次嘅分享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，讚好呢條短片，留言俾我哋。我哋參觀完南頭古城之後呢，就喺呢度食埋晏晝，仲食咗甜品添啊！你試下啊！係咪新年？之後我哋就喺南頭古城 call 咗個車去招商花園城玩啦。我哋下次再介紹嗰個地方俾大家啦。馬蹄再加埋呢個蓮子糖水，都好清新喎感覺。如果大家唔想錯過我哋嘅資訊，就記得訂閱埋我哋嘅頻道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